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咧就7月2号星期四啊。咁今日除咗会跟进翻昨日，因为发生嘅嘢好多啊。其实我今朝早一个钟头前我已经想讲噶啦，但系咧就突然间又发生咗即系呢个Senate 签咗呢个香港问责法啦。咁咧就发生咗几样嘢咁。另外昨天刺傷警員那個又在國泰航空，即是國泰上飛機被捕，那就一路要將這些加下去，加到現在才能說，因為我想說一些最 update 的東西，我們已經不是說即是每天出片的了，所以今天搞到現在11點差不多40分才開始錄，那就錄一個小時，跟著再轉檔一個小時，那我相信出得街呢應該都差不多兩點鐘㗎啦，應該係嚇。咁我今日盡量講多啲。咁但係我哋今日仲會有另外一個香港財經牛、美股財經牛。咁我哋亦都會有一部分咧講關於香港即係美國取消咗呢個特殊關稅待遇啦。咁亦都禁止咗一啲軍民兩用嘅敏感科技，即係可以提供俾香港嘅，咁呢個已經係取消咗噶啦，其實已經係，咁對香港有咩影響咧？咁樣，咁呢個我哋會喺今日晏晝嘅香港財經牛、美股財經牛裏邊講嘅，咁所以今日我哋講嘅嘢都相當多，咁第一個當然要講就係琴日跟進翻呢個7月1号啦，琴日其實琴日都幾慘烈嘅，琴日大家見到嚇都幾慘烈下嘅，琴日今朝最早見到係拉咗370个人。咁有啲應該而家仲未保釋到嘅，而家因為你諗下，你去咗今朝我睇好似係北角警署啊嘛，咁你諗下你要輪住落口供啊，成咁即係又要輪住俾人檢控啊，咁有啲緊要嘅又唔可以保釋啊，有啲又要保釋，有啲又要唔保釋啊，我相信一大部分嘅咧嗰啲親人啊，而家仲喺警署門口等緊嘅。咁我哋今日嘅問題就係話，7月1号嘅港版國安法係咪真係可以阻嚇到香港人咧？嚇，咁呢個即係第一個我哋，當然我哋要講嘅有好多啦，但係我抽幾個緊要嘅題目。另外一個咧，我哋就會講中國咧十年嘅繁華夢咧嚇瞓醒咗㗎啦，即係中國經歷咗咁耐嘅清朝啦，清朝嘅腐敗啦，咁經歷過好長時間嘅一段窮困嘅日子，即係我爸爸媽媽都經歷過啦。咁去到幾時開始好啲咧？其實真係去到零幾年開始好啲嘅。如果我真正要話人民係比較即係富足啲啦嚇，應該就係2005、2006年開始去到2016年呢啲時間，其實2016、2017已經開始差噶啦。咁我而家相當肯定咧，十年繁華夢醒噶啦，而家中國係已經開始一間我哋講到會見到咧，係即係好多喺水災，即係呢個洪水之下嗰啲咧，係做乞衣嘅，而家係呢個唔係一個開心嘅形容詞嘅，係真係做乞衣嘅，佢哋係即係要靠嗰啲解放軍咧。在個村口裏面派啲饅頭啊，派啲麵粉去接濟，咪真係做乞衣咯！而家係呢個繁華夢，成個中國發醒咗噶啦，已經係瞓醒咗噶啦，而家係我唔知呢、這個即係呢個夢可以帶俾中國某一啲人，即係中國係富強一個幾耐嘅回憶，但係你而家切身之痛就喺你身邊啦。我不知道這些回憶幫到你多少，即這些中國很強大啊，買起了全世界啊，去歐洲啊、美國啊、日本啊、韓國啊，不斷掃貨啊，這些日子俱往矣的了，只是在你回憶裡面呢，你那些手袋啊，即你那些皮包啊，現在是一點用都沒有的，繁華夢醒啊，印度取而代之啦，咁我哋一間都會講下同印度嗰個交鋒啊。而家同印度咧，可以話俾你知，
印度同你禮真。今次係俾咗一個好好嘅藉口印度去中國化，然之後全程投入美國嘅懷抱。你俾咗一個好好嘅藉口印度，就係你殺咗佢二十個軍人，掹唔翻嘅而家係。好，跟住我哋都會講網台時事評論何去何從啦，即係我哋做唔係網台何去何從。網台可以做好多嘢，你可以做卡通片，但係時事評論咁，我哋應該要點咧？係嘛？即係我見到阿啤梨嗰日睇阿啤梨，啤梨就話，即係可能再緊咧，佢就成個台 close 啊！佢話，即係成個台 close 咁就去呢、這個馬拉再做咁樣嚇。咁我哋係細台啦，係嘛？咁其他時事評論嘅喺國安法之下，即係我哋又何去何從咧？咁樣嚇。咁一陣間我哋入去詳細講啦嚇，咁我哋嘅 Patreon 連結喺下邊啦，咁希望大家支持我哋嘅 supporting channel 嚇，因為而家嘅言論自由係越嚟越緊噶啦嚇，咁當然我哋都會繼續講嘅，但係敏感啲嘅話題咧，我哋就會擺翻喺 Patreon 裏邊啦嚇，敏感啲，即係我哋都係講講事實啫，而家係我哋不嬲都係講事實嘅，咁但係我哋一陣間咧亦都會講昨日刺傷咗警員嗰個，今朝咧佢係想坐國泰機去英國咧，就喺飛機上被捕嘅。咁我哋一陣間亦都會講，咁就係因為呢幾則新聞咧，所以今日延遲咗嘅嚇。好，咁咁喺下邊啦 ，Patreon 連結啦。咁我哋係好便宜嘅嚇，即係淨係愛嚟做一個 supporting channel 嘅啫。$5一個月，咁啊冇任何限制㗎，你可以聽曬所有喺YouTube 嘅或者係 exclusive 喺 Patreon 裏邊嘅。咁冇任何限制㗎啦，你俾$5而家聽唔曬㗎啦，一個月嚇，因為而家我想有60-70道片的了，已經是你即係日日聽，你都聽不曬。即你要做嘢噶嘛，你不是淨係去聽網台噶嘛，係咪？好，咁我哋今日早上的鑽石狗咧，就係、是、變翻133%。咁美銀組合咧又上翻啦，咁咧就上翻5個月27% 嚇。咁35萬咧喺5個月咧就變咗44.4萬，但係呢個係美金嚟嘅。好，咁昨晚我都冇偷懶嘅，其實昨晚唔係偷懶，昨日係好辛苦，因為昨日咧就晏晝去咗街啦，咁啊去咗都係去咗書局嘅，咁翻到嚟跑完步食埋飯咧，咁啊要即係要做中國民生和民心啦，咁跟住咧就要做香港財經牛、美股財經牛啦，咁跟住都要答讀者啲問題啊，佢哋有登記啊咁咧。結果昨晚我是由7:00多吃完飯一路做做幾咩，做到我做完之後我是完全唔覺嘅。做完打幾點鐘，知唔知係凌晨1點？咁但係我係一路聽住啲資料嘅，即係一路聽住嗰個新聞啊所以昨晚我知道嗰個國安法咧，昨晚係搞到10:00多嘅，係由晏晝點零鐘開始有遊行咧，搞到夜晚10:00多。咁我差唔多全程都聽住睇住嘅，咁我亦都會睇其他新聞啊、財經啊成，所以其實係好忙嘅，嚇好忙嘅。我都真係要用翻阿黃世澤講嗰句，一日出幾個 video 其實係好難嘅，其實係即係我係而家平均咧，我哋會係除咗日常我哋嘅節目之外啦，咁我一個星期會加多2-3節 Patreon 啦，咁跟住我要睇啲財經啦，咁我要做兩個財經嘅節目啦。咁有啲係寫，有啲係講啦。咁其實差唔多已經佔曬所有時間，因為我仲要分析其他即係財務報表啊，成嗰啲嘢。咁所以其實真係已經係翻即係翻工咁翻㗎啦。其實基本上係嚇，其他嘢做唔到。咁但係阿黃世澤佢又要睇啲 X 啊，睇嗰啲條文啊，好多網台佢係睇曬66條嘅，即係成個國安法。咁坦白講句，我有睇信報嘅。咁但係我都睇咗成20多分鐘，咁我亦都唔打算喺今日講，因為大家已經睇過。但係我會抽一啲咧，我覺得係好離譜嘅出嚟，好含糊、好離譜嘅出嚟。我會抽一啲好含糊、好離譜出嚟，即係我可以喺呢度問阿鄭若華同埋林鄭，喂呢啲你要解釋清楚喎。我好模糊啊，真係我就好模糊啦。我亦都見到一啲大律師公會啊，成嗰啲，即係譬如有一啲法例，你問到湯家驊，佢真係唔知點解嘅。有一啲譬如你問阿鄭若華嘅，
咁究竟 DQ 一個議員犯咗國安法嘅，咁佢可即係呢個，如果喺香港嘅刑事法裏邊咧，佢就五年不能夠再選嘅。但係咧，而家喺違反咗國安法咧就冇講，咁鄭若驊咧就話應該係終身都唔得。喂，你律政司嚟噶嘛，大佬，邊有應該嘅啫？係嘛？係幾多就幾多，你走去問咯。你見到他們問都不敢問，其實我可以告訴你，如果香港問責法要制裁，一定就是制裁這些官員，因為為什麼？他已經完全無力了，不需要他們在這裡，那些阿頭在這裡了，他們的阿頭坐鎮了香港了，你不需要再問他，你直接去問駱惠寧，如果他被你問的話，你不需要再問行政長官了，你直接問國安委員會的顧問，反正那個才是頭嘛， 你問他，他又再問他，使乜咁麻煩？那你制裁這班人，其實坦白說句，沒壞的喎。他現在連傀儡都不是，他直接是一個即是代言人，你跟這個稿讀，你見到他們完全除了譚耀宗因為要找人放風之外，沒有任何一個高官是知道條文是什麼的。當然他不想俾你知道個條文係乜嘢，費事你講。但係一樣嘢，你可以睇到，而家香港呢班高官根本上係完全冇作用噶啦，因為佢唔需要你講嘛。佢上邊嘅人已經直接指揮做嘢嘅人噶啦，係唔需要你哋講嘅，係唔需要你知啊。你跟住嚟講就得噶啦。咁制裁佢咪啱咯？因為制裁咗佢。對共產黨其實冇影響㗎，你制裁佢啫嘛，關我鬼事咩？佢實際上已經冇參與運作㗎啦，其實係。你諗下一樣嘢，你係一個行政長官，你係律政司，喂，你居然同個市民同一時間知道，咁你點幫我哋爭取嘢咧？喂，我咁樣講冇違反國安法係嘛？應該啱唔啱啊？你係咪要向你要我守法？你係咪要解釋清楚啊？咁你都唔知道，咁你點樣幫市民去問啊？我而家要守法啦，我要守咩法先得噶？喂，我自己睇，我唔係法律人士嚟噶嘛，大佬。如果我係，我係去咗大律師公會做啦，係咪先？啱唔啱啊？你問我財經，我啊識啫；你問我法律，我唔識噶嘛。你又唔識解，你又唔知道，你又唔問，咁你做咩高官啊？係咪啊？好，咁四月份第三期嘅投資日誌收費版，誒講到甩咳曬添啊！四月份投資日誌嘅收費版，咁我已經昨晚擺咗喺網址噶啦，咁大家可以 click 個網址入去睇啦。咁如果大家想訂閱七月份嘅投資日誌或者 YouTube 投資筆記嘅話咧，可以睇翻片尾嘅付款方式。有任何問題，大家電郵俾我 hongkongfinancial@gmail.com。有讀者電郵俾我，咁呢個係純粹問關於私人嘅，即係佢話假如啦，譬如話我係佢嘅狀況嘅，即係話佢哋有啲物業啦，因為我有啲讀者都即係中產嘅，其實有啲物業啦，咁啲仔女可能係廿零歲啦，咁啊問我會點做，即係過咗國安法我會點做？我就答佢哋，我一貫嘅原則都係冇變嘅。我話嗱，如果我係一個相當有錢嘅人咧，假設啦，譬如話我有十個物業嘅話咧，咁我應該有八個物業咧，我已經套現咗，然之後咧將嗰啲錢離咗岸，咁我剩翻香港一個物業自住，一個去收租，咁啊夠我用噶啦。咁跟住咧就有兩個可能性嚇，一個可能性咧就係我走咗。移咗民，咁一個可能性咧就係我仲喺香港嚇，咁我自己如果仲喺香港嘅話咧，我係預備我喺香港嘅財產咧會冇曬，最差嘅狀況咧就連我自己條命都冇埋嚇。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坦克車入城嘅，我梗係走啦，係咪先啦？嘛，咁呢個好肯定啦，係咪？咁我有咁嘅心理準備嘅。咁但係如果我有小朋友嘅話咧，如果我有小朋友，甚至你話你廿零歲嘅咧。即係你啲小朋友廿零歲咧，我可以話俾你知，我今日已經唔會喺香港噶啦。我喺
去年最遲八九月我一定已經走了。我可能首先會去台灣做一個中轉站，跟住再睇下去邊度。由始至終，我講嘅策略我自己都冇變嘅，嚇、啊，即係大家可以睇到Pompeo 昨日講啊，即係港區嘅港版國安法第38條，佢列明咧，如果係唔係香港人、中國人唔緊要，任何人。任何人在这个地球上的任何地方，他是言语冒犯批评中国或者特区政府的话，他都是犯了港版国安法。Pompeo 已经讲了，他说这个呢根本上呢，你就将你自己的势力呢是无限，即无限伸延到地球上所有的生物。我可以告诉大家知道，如果中國仲係咁樣嘅態度嘅話咧，終須一戰嘅，終須一戰嘅，同列強。但係呢一戰咧，其實坦白講句，唔係淨係講金融戰，唔係，係真係戰爭。呢、這個戰爭可能好快玩完，但係呢個戰爭咧，有可能令到中國面臨5000年來最大嘅危險。因為點解咧？好慶幸中國喺咁多年仲能夠保持領土完整。但係如果今次同列強真係有戰爭嘅話咧，我可以話俾你知，人哋一定追討賠償嘅。你唔認啊嘛，咪打咯。你點贏啫？你印度都打唔贏，係咪？收曬聲啦！你而家見到全部收曬聲啦，印度已經嚇，但係印度冇收聲喎，係中國收聲啫喎。咁嘅話咧，就將你十字戒豆腐噶啦。你估列強真係好好啊？你估而家外國嗰啲人，即係外國嗰啲講到滿口仁義道德啫。喂，中國而家咁多設施咁好，我咪將你十字戒豆腐咯，係咪？咁你就保持唔到個完整性噶啦。但我話俾你知道，如果繼續用呢個方法唔臨崖勒馬嘅話咧，終須一戰。我話俾你知。這個呢是香港人的好消息來的，那就不過也是我們預料之內。那昨天呢 Boris Johnson 一定批的了，其實一定批的了。他公布了有 BNO 的香港人呢和他的家人呢，我們已經講過了，你持有有效的 BNO 的，那你但是你要在1997年之前拿和出世，跟住你的配偶，你未成年的仔女，咁咧就可以去英國。咁咧，你唔攞社會福利就得噶啦。你可以居留，你可以讀書，你可以做嘢。居留滿5年之後咧，你跟住再用1年時間申請做公民咧，咁你就可以入籍噶啦。咁呢個對於香港人嚟講咧，係一個幾好嘅消息嘅。咁但係咧，我喺呢度咧就同大家講另外一樣嘢，因為咧我有我有第二啲朋友咧，就佢要飛嚟飛去去做嘢嘅，即係佢要飛去印度啊，佢做啲機電工程嘅，佢要飛去呢度啊，飛去嗰度啊，成。咁而家咧佢都提我，佢話你哋最好攞定 BNO， 即係大家差唔多年紀嘅，大家都知道大家有 BNO 啊，係咪啊？佢因為點解咧？你咁再落去嘅話咧，坦白講句。你用特區護照咧，你去唔到第二啲地方嘅。佢當你共產黨嘅啫。即係譬如話，佢話而家佢攞特區護照咧，因為佢要飛去印度做嘢，佢唔敢講印度俾唔俾佢入啊。因為點解佢而家當你共產黨噶啦？你國安你而家出咗國安法嘅話，佢當你共產黨噶啦，佢唔俾你入噶。你入到去你都驚啊！即使你過咗呢段時間咧，佢未必俾你入噶。你而家揸住個特區護照咧。你飛去英國的話咧，有問題的，你去台灣有問題的，你去美國是有問題的。所以我希望大家，如果你有的話咧，唔該你攞定本 BNO， 攞定本 BNO。但係比較不幸咧，就係而家18至23歲嗰一班人，佢攞唔到嘅，佢哋唔能夠有
即係除非一樣嘢，因為佢十八歲啦嘛，佢又攞唔到 BNO， 佢又唔係九七年之前出世嘅。咁坦白講，佢屌屌揈啊，真係。咁十八至廿三歲就係而家出嚟抗爭嗰啲咯，好麻煩嘅。咁所以希望美國或者其他嘅國家啦，即係譬如話德國啊、美國啊嗰啲國家可以修改佢哋嘅法例咧。即係美國我知道做緊啦，作為港人嘅一個避風港，避風港。我可以話俾你知，而家中國係唔敢鎖香港嘅，佢係唔敢鎖香港嘅。喺籠裏雞裏面做嘢我就唔知點解咧，因為美國已經有呢一著，而家有三個航空母艦係圍住個九段線嗰度巡行緊嘅。佢唔係淨係保護台灣咁簡單嘅，香港一鎖國咧，半小時個轟炸機就到香港噶啦，佢就要撤橋咯，就撤橋噶啦。如果佢一鎖香港咧，佢就撤橋噶啦。佢轟炸機到這個航空母艦咧駛入嚟維港咧，美國佬就唔走噶啦。所以佢而家唔敢鎖香港嘅，嚇你鎖中國佢唔理你，香港唔得，因為點解咧？香港有大量的加拿大、美國人、歐洲人在這裡，起碼有七八萬人在這裡，他一鎖呢半個鐘轟炸機就到了，所以美國佬是預了這一著在這裡的。所以大家找回你之前那個 BNO 出來在網上按，然後呢申請回個 BNO， 這個跟不跟政治無關，沒緊要。但如果你將來要出去外國的話，我相信一段時間這個特區護照是沒用的，人家當你共產黨的，他未即他，因為大家知道在全世界他是有可能沒有任何解釋不讓你入境的，他當然不會說 我覺得你 是中國一部分，那你是共產黨，他不會這樣不讓你入境，或者你入了境的話，他跟中國一有什麼叫立即趕你走，所以大家最好即刻攞翻個 BNO 出嚟補領翻。你去外國出入嘅時候咧，用本 BNO， 唔好再用本特區護照，有問題噶。其實冇用噶啦，已經大家明唔明啊？因為點解你翻國內就用回鄉證噶嘛，你去澳門就用回鄉證噶嘛，係咪？你外國仲揼咩區護照啫？而家全世界有邊一個同中國係 friend 嘅？一個都冇，非洲都唔敢講啊！而家我非洲我都唔敢講啊！而家係。你想想多大件事，這個是我臨時今早早上加上去的，我看了那條片，即是我看了這個他裡面穿件紅衫這位少年好像24歲這條片。我告訴大家知道，如果你在香港是犯了刑事的話，你即使去到英國他都不會收容你的，得唔得？你唔好当英国佬系傻啊先得噶，系咪？嗱，你话一样嘢，如果你只系出嚟游行，同警察、防暴警有冲撞，好似之前某一啲地方系俾人哋你冇任何嘅嘢嘅，你俾人剥爆头嘅话，可以。但系一样嘢，嗱呢一个我喺个片里边睇到。他們是主動去刺傷防暴警的，這個在香港是刑事罪行來的，有片的，有片看的，這個是刑事罪行來的。英國佬他不是傻的，他會看回你在香港犯的罪行的，這個罪行呢英國佬是不會收留你，他是會遣返你回來的。大家不要想著做這些事，冇意思噶，冇意思噶。即我喺依度，我已經喺個節目裏邊講過好多次，暴力解決唔到問題，警察都係，我係同示威者講，同一時間係同警察講，暴力解決唔到問題。你唔好諗住唔中你啊，就係中你噶啦。之前俾人戒頸嗰個警員。你怎麼想到你出勤會被人戒頸？戒完頸之後半身都不能動的，你做不到警察的了。
暴力解決不到問題，即我希望大家不要以身試法，你不要以為喂你在香港即犯了一些刑事的罪行，然後可以走去美國、走去英國、走去德國，人家會看回你香港犯的罪行的，或者走去台灣，不可以的，有片看的，大佬，啱唔啱啊？好，咁而家咧先至即系要正式入翻主題啦。頭先啲嗰啲咧都係今朝突發嘅嘢加上去嘅啫啊。咁昨日咧銅鑼灣係有超過，即係如果我喺鏡頭面前睇到咧，應該就超過10,000人遊行噶啦嚇。咁我啊想問一下，即係特區政府同中國，咁你認為？香港人有多少人是不明白這個國安法的呢？啊，香港沒有什麼人沒有讀過書，全部識字，那解決，即是不是解決了問題呢？那這一萬人還走出來，有成萬人出來，解決了問題沒有呢？你拉得夠多，你拉8,000個人了，是吧？之前拉過8,000個了，解決到問題嗎？解決不到問題，解決不到問題。咁我見到有啲，即係好多人咧，仲講嗱，唔好再同我講收錢呢樣嘢啦。而家國安法係13至16起跳，甚至拉去中國受審，甚至係終身監禁。唔好再同我講出嚟示威嗰啲人收錢。呢度10,000人，你俾得幾多錢咧？你都係陳同佳，今日啊都未去台灣服刑啊？點解？我過去係面臨終身監禁或者死刑噶嘛？你用幾多少錢去收買佢？即係唔好再講嗰啲咩俾錢收買嗰啲啦。你有眼睇啊？你有眼睇嗰啲人係咪自愿出嚟嘅？你俾幾多少錢去收買一個人係面臨終身監禁嘅？不要再講呢啲啦，即係我希望嗰啲藍絲咧，唔好再講呢啲話示威者係收錢啊！你有眼睇啊？6月30日，差唔多6點鐘，先至再有五毛喺我啲片度即係留言，但係嗰啲五毛好怪喎，佢係睇翻嗰啲2個禮拜前嘅片喎，啊，我又見到阿蕭生又有俾人留言啦，嚇，神區又有啦，好多其他都有啦，做咩？國家冇錢啊？通常呢啲有大事發生之前嘅1個禮拜前就有五毛出嚟噶咯喎，係嘛？而家點解搞到6月30日5、6點先有五毛出嚟啊？國家冇錢啊？因為你哋而家收得好貴啊，收2蚊條啊？嗯？收10蚊條啊？喂，蒲啲啦，大佬，揾片都～喂，揾片都揾啲最 update 嘅，我依拗曬頭，我都唔記得咗啦，已經。我嚇呢條片成2個禮拜前喎，地產小專家你走去留言，嗰個講地產嘅喎，大佬，係咪先？做咩？俾唔夠錢你啊？俾唔夠錢啦，係嘛？2蚊條，留嗰2、3條就收工啦。國家係咪咁窮先？而家冇錢咩？嗰陣時大把錢噶。嗰陣時有特殊事發生啊！1個禮拜前啲五毛啊鋪天蓋地㗎啦嘛，點解？而家冇曬錢啊，係嘛？好簡單，大家可以睇到嘅。之前國家有錢嘅時候，喺2018年慢慢周嘅時候，鋪天蓋地啲五毛出嚟，你睇而家咁大件事，都係臨尾先有少少五毛，因為冇錢啊嘛。收2蚊條，有啲收5蚊條，我聽過。點留俾點俾錢你啫，大佬5蚊條，屌留我幾句係嘛？即係狗噏咁啊，賺5蚊咯。哇，我都想賺啊，係嘛？啱唔啱啊？嗱，咁而家最新咧就舉呢支叫紫旗嚇，紫色嘅旗嚇，唔係徐紫旗。咁咧昨日咧，根據今朝啱啱11點零鐘咧，就最新，即係我已經畫咗幾次噶啦，就係。昨日在7.1裏面咧，總共拘捕370人，
咁有十個人咧係涉嫌違反國安法嘅。我如果冇記錯咧，最先被捕而我哋識過咧就應該係尹兆堅嚇，應該係點零鐘嘅時候嚟嘅。嗱，咁有幾個咧？我係想講下嘅，就話有一個咧係佢係插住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嘅旗咧，係揸電單車係衝向撞向警員嘅。嚇，呢個咧係比較激烈嘅，呢個係。另外有一個咧就佢一個僆仔嚟嘅，咁咧佢就係藏有一支香港獨立嘅旗幟，但係咧佢又寫咗兩個超細嘅字不要，咁其實冇用嘅。咁咧佢就係行過嘅嚇，咁但係咧未攞出嚟，咁俾人差人俾差人咧就截查搜身，咁咧搜到出嚟。有一個藏有香港獨立的旗幟或者是標語。另外有一個女人咧，就喺呢個銅鑼灣咧，喺個大馬路上面咧展示咗呢個香港獨立的旗幟咧，而被警員制服嘅嚇。咁咧，我覺得有三個比較，我哋需要講咧就呢三樣嘢。咁當然咧就要加埋頭先即係話藏有利器刺傷警員嗰、那個嚇，呢、這個係比較。dramatic 嘅，咁當然琴日亦都有水炮車，亦都放呢個催淚彈嘅，咁亦都有講警察咧就有一個美國嘅最新嘅武器，咁好似一支塑膠槍咁樣嘅，就好輕嘅，可以發射一啲胡椒球，咁但係我相信我哋會喺香港財經後、美股財經後講，咁咧就話如果通過咗呢一個香港關係法或者係呢個制裁嘅話咧，往後警隊啊，美國咧就唔會再供應俾警隊任何即係用於呢一個鎮壓呢一個示威嘅武器，就唔會再供應俾警隊，即係嗰啲催淚彈啊、胡椒球發射呢個胡椒球煙啊、催淚彈煙啊。水炮啊，剩呢啲咧就唔會再供應俾香港噶啦。咁再加上係軍民兩用敏感嘅科技，咁呢個我哋會喺香港財經後講，因為嗰個對香港嘅影響其實係好大嘅，但係喺呢度咧，我有一個呼籲，唔係淨係對示威者有，即係唔係淨係對示威者有用，對警察都有用嘅。任何搜身的行為，唔該啲記者大佬或者係警方，唔該你全程錄影。任何搜身的行為，唔該你哋全程錄影。警方唔可以阻撓記者或者揾人圍住啊，成唔俾錄影唔可以。任何搜身的行為是要全程錄影。呢、這個唔係淨係有利於個示威者，亦有利於警察。大家記唔記得喺反送中嘅時候咧，有一啲防暴警佢居然聲稱話佢執到支竹籤擺翻落個示威者個背囊後邊。呢啲情形絕對係唔理想嘅，所以任何搜身嘅行為，唔該記者大佬或者係警察。全程錄影你先至好打開個袋。第一，喺俾人搜身嘅示威者裏面，避免咗俾人插裝架喎。第二，喺警察方面亦都避免咗人哋話佢插裝架喎。我冇啊，有錄影㗎，大家睇嚇條片有冇造假，大家知最少有兩個人影嚇，呢個係我嘅 request。我不想再發生那些插裝架禍或者懷疑插裝架禍大家拗不停那些，是吧？反正一樣嘢，那個人都不會俾你，唔會走咗俾你制服咗，係咪？揾個電話或者俾啲記者當場大家影住，先至好打開個袋搜身，是對大家最公道的做法。呢個是我自己的 request。咁我哋見到長毛啦，咁我哋見到黃浩明啦，呢啲嚇。嗱呢一個咧，我順便講埋
網台何去何從啦嚇，時事評論。咁即係我其實大家你知唔知道咧？我真係諗唔到咧，即係大公文匯嗰啲咧都會做假新聞嘅喎，真係。我即係不嬲都知道佢藍噶啦，假新聞都做嘅，真係係咪？即係我哋即刻已經講啦，黃之峰、羅冠聰、周庭點解即係退出之後要成個解散呢？就是要維護住，不希望自己的手足受牽連啊嘛，係咪？咁居然會即係有一啲男嘅 YouTuber 就話咩黃之峰已經走咗啊，坐洗頭艇走咗啊，唔知話俾10万元啊成。喂大佬，如果黃之峰真係要走啊，我敢大膽講句，佢就自己走鬼咗去啦，點會仲話俾你聽我哋解散啫？咁咪即係等你注視我，冇可能。嗱，羅冠聰咧就去咗美國嚇，咁我希望咧啊，嗱，我估計啊，如果羅冠聰同李卓人翻嚟嘅話咧，一定拉嘅。而家國安法一定拉嘅，我勸佢哋唔好翻嚟，一定拉你嘅，唔使諗噶啦。嚇，何之峰嗰啲人冇得講啦，周庭咧就話已經即係佢唔會再參加社運噶啦，暫時嚟講。咁但係我即係嗱，我可以話俾大家知道嚇，呢樣嘢咧我係即係。我是同意神區講的，神區話我而家 delete 已經遲啦，係嘛？你而家 delete 成，佢已經講咗啦嘛，佢可以參考翻你過去兩年嘅言行噶嘛，咁即係廢嘅咯。佢可以參考翻你過去兩年嘅言行，咁即係廢嘅啦。其實啱唔啱？即係話其實呢一個國安法係天下無敵嘅，佢執法嘅時候要告你乜都得，佢要告你就乜都得，佢唔告你就乜都得。不是在即不是在乎你做过啲乜嘢或者你而家删除啲乜嘢，而係话呢个国安法係全方位打到你嘅。其实 even 你包括你即王世泽都咁讲，佢话如果佢而家喺德国捉到佢嘅话呢，佢可以即刻拉佢相机返中国受审都得㗎，佢捉到你个人就得啦。所以冇意思㗎，其实真係冇意思㗎。我觉得係即你而家删除啲 Facebook 啊，你而家删除啲 YouTube account 啊，成系完全冇意思嘅。但系个问题就系黄之峰、周庭同埋罗冠聪退党解散香港嘅众志，唔系为咗佢自己，系为咗唔想众志班兄弟俾人哋连累，因为佢仲有啲工作人员噶嘛。即系大家要明白呢样嘢。我是完全唔，即係我覺得哇！即係大公文匯咁低莊嘅，喂大佬，做埋啲咁嘅 fake news 係嘛？喂，你咁大莊報紙，你做啲咁嘅 fake news 有冇搞錯啊？喂，你都抱啲啊，係嘛？嗱，我話俾大家知，邊個為咗個人咧？李柱銘就為咗個人啦，陳方安生就為咗個人啦。我話俾你知，佢哋話退出社運啊，成就係為咗個人啦。黃之峰嗰啲唔係。我亦都唔嗱，即個問題就話佢而家咧，佢昨日就已經夠 quota 啦嘛。佢昨日就捉咗十個。嗱，我話俾大家知道，唔止十個嘅，因為點解咧？佢可以加控你違反國安法罪嘅，幾多加控啊？嗰陣時暴動罪幾多加控啊？你諗下，唔止噶，分分鐘370人裏邊整多10个8个，你係違反國安法嘅，咁佢暫時咪夠數啊？交到數啦嘛，好啦。過咗呢一陣啦，過咗呢一陣之後咧，跟住就到你黎智英嗰啲啦。好啦，即係我哋作為網台時事評論員，即係我哋何去何從咧？咁樣嗱，我覺得一樣嘢，你既然已經講過咧，你就坦然面對咯。我覺得係嘛？即係譬如話我哋嘅，我會為我自己講過嘅嘢負責。第一樣嘢，我從來都冇叫人做犯法嘅嘢嘅，我從來都冇叫人做犯法嘅嘢。咁但係個問題就話，國安法係全方位噶嘛，啱唔啱？即係唔係你話你有冇犯法，而係話即係除非你係啞嘅，但你係啞嘅可能都犯法嘅喎。你舉五隻手指，佢都可能話你五大訴求嘅喎，係咪？嘅話咧，你唯有即係順時勢看天命嘅啫，其實啱唔啱？有啲嘢你冇得驚啊！其實，如果我真係驚嘅，我已經走咗啦，係咪？啱唔啱啊？即係第一樣嘢，我哋保持住翻，唔係戴頭盔，而係話保持翻。我希望大家真係冷靜啲，
去看這件事，即是冷靜一點，即是剛才那位揸住架電單車撞埋去，我知道他做什麼。那些人是很絕望很無奈的，有些揸住支港獨旗出來，他知道的，其實你猜他不知道嗎？他沒有看新聞嗎？你猜他知道的，他無奈，他做不到事，你就打死我咯。那為什麼有最早期即是那位義士跳樓呢？就是這樣，他無力感啊，那種是。是吧？我在Facebook 看到很多，我18至23歲，香港很多這些的，很多這個 age group 裡面的。英國不收，美國未知，德國未知，我也都沒有錢去移民。那我做到什麼？就攬住死咯。但是我勸大家不要那麼絕望，即事情總有轉機的。你現在看到這樣的環境，它不捱得久的。即是這個港版國安法呢，根據劉爾達先生所說呢，就是共產黨最後的瘋狂了。其實你這樣的話呢，不玩得多久的。不過中國的人民真的陪你死咯，中國的人民真的陪你死咯。即是大家不要那麼絕望著先。我明白的，即是那個揸住個電單車撞埋去，咪大家攬住死咯，係嘛？啱唔啱？即係我相信冇人可以俾錢佢啦，而家係咪？你唔會，即係你唔會收錢去坐終身啊？係咪？啱唔啱？即係你見到嗰啲白衣人而家點解佢哋唔敢唔會再拉人咧？就係因為俾得錢少啊嘛。你俾幾多？你判啲咩刑罰啊？咁咪拖得就拖咯，係嘛？但係你咁嗰啲。其實最多暴動罪都是七六啫，你而家呢啲唔係可以判終身嘅喎，點收錢啊，大佬？嚇點收錢啊？你點你俾幾多錢佢？你俾1億嘛？你俾1億佢啊？係咪先？冇可能嘅事啊！呢啲係，所以我覺得網台嘅即係我哋即係只要一樣嘢，你係講事實，你講嘅係事實，第一樣嘢，第二樣嘢，你守法嘅話，其實。冇噶，睇下嚟唔嚟嘅啫，嚟咪嚟咯，系嘛，冇辦法噶，其實嚇。咁如果你話，我覺得好似陳方安生，或者好似李柱銘嗰啲咁嚇 ，OK， 即係我就驚惹禍上身成嘅，咁你咪唔好講咯，係嘛，冇問題噶，啱唔啱啊？即係我哋又唔會怪人哋，即係每一個人有每一個人嘅取向嚇。好多即係男士，縮都縮唔切啊，咁樣，你估你好好咩？你估你好好咩？係嘛？即係。他為什麼要立這個國安法，為什麼要擺這些人過來呢？就是說他不想再利用香港的人，我自己來，他是，即共產黨是不會信講廣東話的人的，你明白嗎？你看看整個人大裡面有哪一個人是講廣東話的？一個都沒有。他還需要用你的何志剛、陳儀那些嗎？我都已經有個港版國安法了，哪一個不聽我話，我使乜你幫我吶喊助威？使乜你幫我混淆視聽啫？係咪？仲使要你譚耀宗咩？我都立了個港版國安法了，仲使你幫我在立法會裏對辯，我全部 DQ 曬佢咪得咯？啱唔啱啊？你唔效忠？你不支持基本法裏面的國安法，你就沒得選。你選了，你效忠了之後，你做任何事我即刻 DQ 你。根據肥華話齋，終生不得再選，那我還使什麼要你班建制派呢？我還使什麼要你班藍絲 KOL 呢？是你自己一廂情願而已。這個我亦都唔怪佢嘅，即係呢個龍門冰室，因為點解咧？我睇報道佢係俾人搞嘅，嚇，即係唔止話佢喺即係文宣啊，成嗰啲俾人抹黑啊，成咁我睇個報道咧係有一啲黑幫嚟搞佢嘅，其實嚟搞佢嘅，做生意係最怕呢啲嘢嘅，我唔怪佢，但係我好早咧喺2019年咧，我已經講過。香港而家呢個環境唔適宜做任何生意，嗱，除非你係做一啲生意咧，喺街邊幫人剪頭髮啊，你係即係賣下豬肉啊、賣下橙啊，剩嗰啲 OK。
即係唔係接觸太多人啊，或者一買一賣嗰啲生意唔得嘅，我咪執咗佢咯，係嘛？啱唔啱啊？即係剪頭髮嘅有幾多啫？啱唔啱啊？但係個問題，你做呢啲成本咁大嘅咧，因為你諗下一樣嘢，你開間冰即係開間冰室唔係嘢少啊，大佬，唔係嘢少嘅，以百計嘅裝修啊，成嗰啲每一個月嘅支出加埋即係如果你係租啦，通常都係租噶啦，人工啊、鋪租咧，70-80萬一個月嘅。你即係你唔係話執就執咁簡單，因為點解咧？你成副身家擺曬喺裏邊嘅，佢年紀都唔係好大啊，即係同我差唔多年紀嚇。你諗下，如果佢俾人哋搞到間即係冰室執咗粒嘅話，因為我有睇個報道咧，佢係俾黑社會搞嘅，但係嗰啲黑社會係咩人？大家心照。如果你一執咗粒嘅話咧，一生人的心血就付之流水，因為他是可能放了幾百萬下去，所以我勸大家這些這麼動盪的時期，你說我開一間非法店那些 OK 不得的就撿了去，是不是萬多元一個月租而已，但你做這些這麼大型的投資，在香港現在並非一個理想的、就是、做生意時期。我也可以告訴大家知道，在97回歸之後呢，香港做生意最理想，做生意啊、金融啊、买楼最好的时间呢，就是2005年左近至到2017年，这12年是黄金期来的。你过了这12年呢，其实你赚钱已经少了，除非你做一些很特殊的行业。而你在2018-2019年呢，你还做这些这么大本金的生意的话呢，你很危险的，其实是很危险的。即係我勸一樣嘢，嗰啲你做緊生意嗰啲執咗佢唔好做，好麻煩嘅。有咩問題嘅時候，你血本無歸，一生人嘅心血就喺裏邊變化零噶啦。啊，呢個我嘅忠告，我已經喺過去嗰一年嘅節目裏邊咧提過10-20次以上噶啦。喺呢啲動盪嘅時間，要用大資金去做生意，千祈唔好。你話一個人嘅冇所謂，係咪？譬如啊，我是做地產的，我一條友嚇，我自己在嗰個樓梯底租間鋪啊，得唔得咪唔好做咯，得你一個人啫嘛，係嘛？冇所謂噶，係咪先？我樓梯底租個短期租約，做到咪做，做唔到咪算，得冇所謂。但係你依啲投資嘅話咧，免得過就免。我哋講幾個關於國安法嘅條文嚇。我哋講幾個關於國安法嘅條文。點解我哋頭先話林鄭啊、鄭若華嗰啲係失職咧？你要個市民去守個法律，你係咪要解釋清楚個法律係乜嘢？嗱，我舉個例，我舉一個例，湯家驊咧，講佢話，香港人根據基本法仍然係有言論自由嘅。如果你嗌林鄭下台，你係冇罪嘅。點解咧？嗱，佢嘅解釋就話：你嗌林鄭下台，咁再上翻去嘅，咁都係共產黨啫嘛，冇影響個政權。嗱，呢個係湯家驊自己講嘅。好啦，但係一樣嘢，嗱，你睇下而家我哋畫面呢、這個，佢話如果你對於一啲即係你嘅言行啊，係令到人哋憎恨呢、這個特別行政區，或者對政府憎恨嘅話咧，可能你又犯咗國安法嘅，咁我想問一樣嘢，咁如果我叫林鄭下台，會唔會令人憎恨咗特區政府咧？咁嗰個人佢憎恨特區政府，係咪就係因為我講嘅嘢咧？喂，呢樣嘢你要解釋清楚喎。嗱，你睇下昨日，佢話一般對政府憎恨不犯法，但係造謠太子站打死人就犯罪，或者犯罪，咁即係點？但我可以告訴大家知道，這件國安法呢，根本上和原本那塊基本法呢，就是兩塊東西來的。即是如果基本法是一隻狗，你就將一隻鸚鵡攝進去，根本就是兩樣東西來的，是不溝得埋的，其實是。大家明白嗎？這兩塊東西根本就不溝得埋的，南轅北轍的，怎能夠放在同一本東西裡呢？我現在是市民，
我就非常即坦白講，我就非常混淆啦。啊，你又話一般對政府真係唔犯法，啊造謠他依樣打死人就或者犯法，咁即係點啊？咁即係你話犯法就犯法，你話唔犯法就唔犯法，咁我點樣去守個法律呢？啱唔啱啊？咁究竟有言論自由啊，定係冇言論自由呢？喂，咁你要講清楚㗎喎，係咪？喂，呢樣嘢要講清楚㗎喎。嗱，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你違反咗國安法，律政司係可以有權撤銷個陪審團，但係佢冇話喺咩情況之下撤銷陪審團，亦都唔可以有任何司法覆核。咁我想問一樣嘢，如果嗰件係老屈嘅咁點咧？係冤案咁點？而家我哋就係睇反送中，我喺新聞裏面係證實咗個官係判咗嘅，已經有好多冤案。其中一單就是個法官話：我睇咗個片，明明就有架消防車喺中間，你睇唔到嘅，你點解話你睇到？所以就判嗰、那個被告，即係個小姐咧，係無罪嘅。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就話有另外一個記者 video 拍到出嚟，就話當時俾警察起訴襲警嗰個示威者，根本上就係連掂都冇掂過呢個警察嘅。如果冇警察呢個 video， 如果冇記者呢個 video 嘅話，佢就被控襲警噶啦，佢就被控暴動罪啦。但係佢都冇掂過你，佢點襲警啊？所以當場係無罪釋放嘅。呢一啲咁嘅老屈咁嘅冤案嘅話，如果冇司法覆核，點做啊？佢點做先？又冇陪審團，又冇又冇，即係嗱，如果佢真係犯咗國安法嘅話，呢、這、一個心甘命抵，你可以。即是跟個法律去處理，但是一樣嘢，佢如果冇上訴機制嘅，咁老屈咁點啊？喂，唔得嘅喎，呢樣嘢係，係咪啊？你要有一個俾佢申辯嘅機制喎，啱唔啱啊？喂，你係跟基本法噶嘛？基本法係有人權噶嘛？你而家呢一個國安法擺入去係冇人權噶嘛？你唔能夠司法覆核，冇陪審團。你的指定法官仲可以回大陸去審，又由你行政長官指定個法官，又由你國安公署委員會判定他是不是有罪，那邊有人權啊？喂，那他來講，如果我是老屈的，喂大佬，我當時在那裡站的，那我怎樣申訴啊？我向哪個申訴啊？你這個法律已經是嚴重有問題啦，是不是？好了，第二件事，這個呢是令到外國人很害怕的，不是只是香港人，外國人都很害怕的，就是原來執行國安法的人員在執法的時候是不受香港法律管轄的，那即是你強姦殺人都可以了，是不是？這個陳雲毅呢又是拿去打靶可以了，他說喂，那他沒理由無緣無故在執行的時候走去打劫，你怎麼知道啊？你怎麼知道先？喂，他分分鐘執行的時候看到這個女人多漂亮，不是強姦完才行，是不是？當然這個是一個假設，是一個很極端的例子，但是一件事，喂，你是受一個法律去規管的嘛。我可以告訴你，即使美國人，美國的 FBI， 他在香港佢執法啊，佢都係受美國嘅法律規管嘅。咁你話俾我聽，佢受乜嘢法律規管？同埋邊個規管佢咧？啱唔啱啊？美國嘅 FBI 喺香港執法啊，佢都要受香港，佢都要受美國嘅法律規管噶。香港法律規管唔到佢噶，佢都唔係香港人，係咪先？咁佢受乜嘢法律規管咧？如果他越了這個界線，我向誰投訴呢？投訴是否有效呢？怎麼投訴啊？喂，這個很大問題的，為什麼這個國安法是被全世界群起而攻呢？你看看張曉明說這個，造謠太子站警察打死人或構成
國安法喎。第一樣嘢，你係咪要證實佢係造謠先啊？嗱，我哋講過好多次，我諗我講過十次都有噶啦。我唔知道太子地鐵站有冇打死人，我冇任何證據證明太子地鐵站打死人，但係我喺鏡頭面前睇到嘅畫面咧，睇到嘅 video 咧，喺太子地鐵站裏邊，警員一定有極其嚴重嘅違規行為，因為我對眼睇到嘅。有冇打死人我唔知道，但係個問題就話，你而家係要公開曬成個片段。如果你公開曬所有片段，即使有啲片段係損毀都唔緊要，你公開曬真係冇嘅話，佢咪造謠咯？你首先要證明佢造謠啊嘛。你而家就噏嘅啫喎。嗱，呢段片段呢度有咁多個 video， 全部播曬出嚟，你幾時見到有打死人啊？得咁佢就造謠啦。你又唔公開，你就話人哋造謠，佢未必係造謠喎，係咪？仲有一樣嘢喎，喂，佢估下嘢係咪就犯咗國安法咧？喂，估下嘢唔犯法係嘛？喂，呢樣嘢你一定要界定嘅喎，如果唔係嘅話，你嗰條法，你嗰條法例，坦白講句，就天下無敵咁大嘅咯喎。係有一個我覺得仲離譜嘅。破壞交通燈是恐怖襲擊？不是啊，馬大佬。喂，真正的恐怖襲擊，元朗白衣人就是恐怖襲擊了。當時911就是恐怖襲擊了。為什麼呢？恐怖襲擊的定義就是無差別去打一些無辜的人嘛。喂，破壞交通燈怎麼會是恐怖襲擊呢？他最多是毀壞公物啫，是不是？啱唔啱啊？你話唔係，佢破壞咗個發電站，搞到電死人嘅話咧，咁佢可能就恐怖襲擊啦。但係如果純粹令到嗰座大廈冇電咧，佢唔係恐怖襲擊嚟嘅喎，佢破壞公物啫喎。啱唔啱啊？即係大家你有一個 common sense 啊？喂，我挫爛個入襲機，點能夠同元朗白衣人嗰件事相比咧？喂，兩樣嘢嚟喎，大佬。啱唔啱啊？喂，我打烂个闸机，我最多咪赔钱100万，我都要赔。但系喂，你而家元朗白衣人恐怖袭击系刑事要坐监噶嘛，唔系赔钱啊嘛，系咪？点能够话嗰个恐怖袭击？喂，你如果咁样搞一条法例出嚟嘅话咧，唔怪得人哋而家全部嗱，我啱睇到澳洲啊，澳洲都收容香港人啊，即系你行呢条法例系冇保障到任何人，即系喺。即係坦白講句，連只貓都可能犯咗國安法嘅。喂，連只貓行過嗰支旗，可能都犯咗國安法嘅喎。連只狗，連只兔仔，可能都犯咗國安法嘅喎。咁點搞啊，大佬？你啲咩法例嚟噶？呢啲唔係法例喎，呢啲係當年嘅聖旨嚟喎，即係皇帝話乜就乜嘅喎。喂，你真係發皇帝夢啊喺度，大佬？唔係啊嘛？喂，你而家係？同啲基金做緊生意㗎，大佬。你而家個港交所啊，係日日同啲基金做緊生意㗎。你而家國家啲銀行啊，係日日換緊美金㗎。你搞條咁嘅嘢出嚟，你咪賺瓜豆。所以一樣嘢，即係如果假如你係外。即是你是意見人士而在國外的話，你不要回香港。如果你是出名的話，他實拉你的，他可以拉你的，即是根據他這條國安法的話，他可以拉你的。因為我不理你是西人又好，中國人又好，香港人又好，台灣人又好，任何你在海外說過他壞話的話，他都可以拉你的，他都可以用國安法拉你的。那你想想香港的旅遊業，誰敢來？誰敢來香港？冇人敢嚟噶啦，唔好讲大陆啊，香港都冇人敢嚟啊。咁你做旅游业咧，唔该你即系谂定转行都得噶啦，冇得做嘅。边个敢嚟？你谂下，加拿大都发咗旅游警示啦，即系话香港系有可能即系无差别咁拉人噶嘛？吓，唔系我讲噶，系加拿大今朝我见到个旅游警示讲噶，唔系我讲噶。咁你个旅游业咪瓜？边个敢嚟啊？如果咁样？嗱，呢個仲奇，T
條文未提參選時限，但鄭若驊話應可視為終身。喂，你係律政司嚟嘅大佬，你咪去問問下咯。點能夠話應可視為？你讀法律㗎係嘛？冇應可㗎，個法律有寫就寫，冇寫冇寫你咪加落去咯。開完會之後加落去，唔可以話應該係。咁使乜要法律啫？如果咁樣，係咪先？使乜要法律啫？唔怪得食到你咁鬼肥啦，出嚟哇肥到你睇下，哇肥咗成幾廿磅，都冇嘢做，都唔使做，淨係出嚟講嗰幾句嘢啫嘛。佢淨係出嚟講嗰幾句嘢，而家係出咗嗰六啊幾條國安法，佢先望一望啫嘛。如果唔係，佢根本就冇嘢做。所以我哋講咧，根本上而家即係唔再需要你即係咩建制派啊成啊，因為你坦白講句。佢而家即係你唔好理嗰嚿係乜，佢而家涉咗入附件三，你就一定要支持。你如果曾經唔支持話反對嘅話咧，佢已經可以 DQ 你，因為而家個國安法入咗個基本法裏邊啊嘛。但係呢兩嚿嘢擺明係無厘頭噶嘛，嚇！即係我已經講過啦，國安法係一隻狗，即係基本法係一隻狗，國安法係一隻鸚鵡，鸚鵡同狗都溝唔埋啊！你就將佢涉咗入嚟。咁但係一樣嘢，如果你反對國安法，或者係你曾經反對國安法嘅話，即係你反對基本法，你就唔可以參選，我就可以 DQ 你。咁使咩建制派啫？咁即係話你只能夠支持基本法，而基本法裏面嘅國安法咧，就係擴展到無限大嘅。你反對政府任何一樣嘢，佢都可以話你惹人憎恨政府，犯咗國安法，然之後 DQ 你。咁我想問，仲需唔需要有建制派呢？唔需要啦，你有咗有條法律啊嘛，條法律大曬噶嘛，係咪？唔需要噶啦，嚇你哋嗰啲可以翻，即係可以執定包袱都得噶啦。你而家呢啲，譬如話林鄭啊、李家超啊、成嗰啲，都唔需要噶啦，係因為你係香港人，而家出嚟讀稿嘅啫。點解？因為人哋個大佬坐咗喺度啦嘛，我係記者，我都問個大佬啦，問你把鬼咩？係咪先？你都係睇 WhatsApp 嘅啫嘛，咁我點解唔問佢咧？啱唔啱啊？嗱，昨日咧就美國眾議院咧首先過咗先嘅，嚇咁咧就參議院過咗，而家眾議院過咗，咁跟住咧就會俾 Donald Trump 簽。咁 Donald Trump 咧就我估計咧佢都唔會唔簽噶啦。咁如果佢簽咗之後咧，這個自治法咧其實係比較精準地咧係對付呢個中港官員嘅嚇，精準地。咁佢個目的係乜嘢咧？就話當我制裁某一啲官員嘅時候咧。我制裁某些官員的時候呢，如果你這間銀行還跟我制裁的人有業務上的來往的話，我就連你都制裁了，好像伊朗一樣，沒有人敢跟他開戶口成的，沒有人敢跟他開戶口成的，即是簡單說句，如果你中銀，如果你夠膽幫林鄭出糧的話，我就制裁你中銀，不跟你做生意，不跟你結算。這樣的話呢，就真的好像 黃世澤說的，你真的要找一間昆崙銀行才行，你要找一間東莞銀行，因為它本身跟美國就沒有聯繫嘛，國內很多的東莞銀行啊，那些叫什麼昆山銀行啊，那些你找那些出糧就行了，因為香港是沒有任何銀行夠膽做你生意的。我相信包括當時的中國銀行都不敢跟你做生意，他不敢跟你做，即大家要明白美國佬呢，他是要走條法例的，他跟中國完全不同的。美國和歐洲跟中國完全不同的，他們是要講個法例的，即譬如我打英國老公，英國佬是很緊張的 job description 的，中國人從來都不會理的，英國佬是很緊張的 job description 的，就是說你有沒有犯到的 job description， 哪些是你應該要做的，行不行？很清楚的，他們即是美國佬是一定要過了個法例，他現在已經沒有了香港這個特殊關稅待遇，
這個我們會在香港財經亞和美股財經亞裡講。但是一樣東西，當他過了這個自治法的話，他就可以去制裁這些官員了。嗱，呢一個你唔好睇英國佬嗱，劍橋大學考慮撤銷林鄭榮譽學士，即係大家可能諗一樣嘢，屌呢啲嘢有咩實質？唔係嘅，鬼佬做嘢唔係咁樣嘅。佢如果做得呢樣嘢咧，就即係等於佢幫後邊嗰樣嘢鋪路噶啦。後邊嗰樣嘢係咩咧？就係凍結你嘅財產，取消你嘅居留權。亦都取消你近親的居留權，因為我冇可能取消你的居留權，但是你仲是我劍橋大學的榮譽院士噶嘛？佢係一層一層咁嚟嘅，佢係一步一步咁嚟嘅。鬼佬做嘢係咁樣嘅，但是佢開動咗咧就好麻煩嘅。嚇！而家佢首先就撤咗你嗰個榮譽院士先，然之後咧。他跟住就制裁你了，可能首先凍結你的資產，跟住下一步就是取消你居留權，跟住就到你的親屬的居留權。他一步一步地來的，他們是，即是他們是永遠要通過個法例先的，其實不是很過癮的，那就趕絕你了，其實是。因為為什麼呢？美國一定不會收的，台灣全世界都不會收的，你連出糧都出不到，我告訴你，你就唯有出人民幣了，真的要。即係你出人民幣，出去啲東莞銀行啊、浙江銀行啊、嗰啲叫咩啊？昆崙銀行啊嗰啲咁就得嚇，因為嗰啲同美國、歐洲、全世界都冇聯繫噶嘛。但你想同國際社會嘅銀行體系有聯繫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唔使諗噶啦，你唔使諗啊。美國一制裁得嘅人咧，全世界係西方國家都唔會收留嘅。你就真係只有去一帶一路啦。而家印度你都唔去得，澳洲唔得，台灣、韓國、日本，甚至而家俄羅斯我都唔夠膽講得唔得。你真係要去一帶一路咧，嗰啲你連聽都未聽過的國家就得啦。如果唔係嘅話，你唔使諗噶啦。特區護照你特區護照已經去唔到，如果你林鄭更加去唔到。邊個敢收留美國制裁的人？你傻噶？有人有讀者問過我，咁咧就嗱，我唔係一個即係道人迷信的人，但系咧我係將我曾經卜過呢支卦咧話俾大家知嚇。有讀者問過我，咁我不如公開咗個啦。咁我喺五月咧就卜過呢一支卦嘅。咁我呢支卦咧就問未來十年。香港社會同埋經濟狀況嘅嚇，未來十年香港社會同埋經濟狀況，通常我 book 都好準嘅，即係我 book 通常有八成準，時間都有八成準，即係譬如話我本來係 book 今年嘅七月嘅，咁我試過 book 一件事，咁五月就發生咗啦，有嘅嚇，咁都係好嘅嚇，咁通常咧都係相當準確嘅，起碼有八至九成準。我 book 咗呢支卦咧，係喺今年嘅五月。咁我 book 到而家原先嘅卦咧，就係古卦。大家知唔知道咩叫古啊？佢話俾你聽，香港社會同埋經濟狀況而家就係古啦。古係乜嘢咧？嗱，山峰古啊嘛，遇山即難。什麼叫做古呢？古就是說一個載著食物的器皿，而這些食物呢已經生蟲了，那就叫做古。那就是告訴你，香港現在已經腐爛得很厲害，而這個腐爛呢不是今天出現的，出現了一段很長的時間才會腐爛到這樣的，那就是一支古卦了。下面那個是個名字，器皿的名，即是說一個載住嘢嘅器皿已經腐敗到生蟲啦，咁解係非常之貼切香港嘅狀況嘅。因為點解咧？其實好多中國嘅人啊，滲透入不同嘅機構咧，已經唔係今日嘅事，已經廿幾年噶啦。物先腐而後重生嘛。
如果不是香港的官員怎麼會這樣，是吧？有什麼可能你是連條文都不知道就全部贊成？以往的香港政府是絕對沒可能的，全部已經腐爛了嘛。好了，但很奇怪，我 book 到一個變爻，大家都看到右和左不同，就由底數上第四支是有一條虛線變為一個實線，這個就叫做變爻，就變為一個頂卦。頂卦告訴你什麼呢？頂卦呢，山峰股是一支下下籤，但是頂卦是一支大吉的卦，它是告訴你有三個，這個頂有三隻腳的嘛，有一些人呢就在一個很穩陣的頂裡面用來煮東西吃，加些水啊，下面透火用來煮東西吃，大家很開心，這個呢就叫做非常之繁榮的卦。但是這個由古卦變成頂卦要多久呢？大家看看它是發生在第四爻的，即是說，因為我問的是十年嘛，即是說一定是發生在這十年的下半段，即是說最少要五年之後，即是說大概是現在是2020年嘛，大概是2024年左右，五年至六年，2024至2025香港才會走出這個腐爛的狀況而重新繁榮起上來。所以我說為什麼香港人要捱幾年呢，就是這個原因。大家不用氣餒的，香港捱多幾年之後呢，就會有一個很即很繁盛的狀況再出現，而這個是一支大吉卦來的，即是說香港可以擺脫以往不好的東西而出現的，香港可以擺脫以往不好的東西重新再繁盛起上來。這個繁盛呢，我相信是一段相當長的時間，可能也是十年、二十年的，所以香港最多呢就是衰四五年而已，但是這段時間很差，很腐敗，很差。我不能夠再 book， 因為同一件事我不能夠再問，如果我再問就不靈的了。所以呢，我就應了讀者告訴我，即是他問我你究竟 book 了什麼卦，那我就告訴大家知道，所以大家不用氣餒的，其實你是捱這四五年而已，但這四五年可能的環境真的很差，因為山峰股就是腐敗，即是你腐敗到爛的那食物，你想想差得多緊要，生曬蟲的已經是，就是這樣了。點解我哋話繁華夢衰呢？中國呢一位呢係美團其中一位創辦人王慧文，男人嚟嘅，佢唔係女人嚟嘅。佢細我十年嘅，佢差唔多佢1978年嘅，佢係佢係42歲左右啫，正式退出。悄悄的我走了。美團而家係過萬億嘅，一個42歲嘅人點會提早退休呢？係咪冇可能嘅事？收歸黨，個黨入咗嚟㗎啦，已經係即係個黨入咗嚟就攞埋你嘅嘢㗎啦，已經係咁你要走啦，李小加一樣要走啦。咁我都話俾大家知道，當行咗呢條國安法嘅話咧，香港好多有錢佬，我講嘅真係有錢佬。即譬如話新世界啊、恆基啊、中電啊、廣燈啊、長實啊呢啲咧，慢慢慢慢地咧，俾人打心口，暗地裏咧都會係俾個黨控制咗嘅。佢唔係要你個人啦，佢要你啲錢啫，佢要你啲外幣啊，佢你啲外匯啫。咁所以呢啲人咧，瞓醒咗啦，發夢發醒咗啦。坦白講句，冇個黨，全個中國點會得你一個美團同拼多多可以做得起啊？多餘嘅事，啱唔啱啊？即係話佢原先嗰個公司裏邊咧，係一定有黨委嘅人喺度嘅，只不過而家咧就拆佬預咗拆阿爸咁解啫。冇個黨委，即係你諗下，全中國點會得一個人可以做到微信咧？冇可能噶嘛，啱唔啱啊？怎會得一個馬化騰可以用到微信呢？
點會得一個馬雲可以做到阿里巴巴呢？全中國咁多人，外資唔俾入，裏面嘅人冇個黨委，你根本就冇個通行證。咁所以黨而家咪收翻你啲嘢咯。你做得咁大，你估係你做得大嘅咩？喂，個黨幫你做啫嘛，因為我咪攞翻，係嘛？攞翻你咪做乞衣咯。喂，大家唔好以為馬化騰嗰啲你沽咗股票攞咗幾百億喎。他如果給幾百億 給你的話，那個黨就對你非常好啦，是吧？你拿了幾百億是要給回個黨的，真的給你范冰冰拿了幾百億走啊？現在你范冰冰想在個電視裡面做直播賺錢，他就禁了你咯，是吧？就是這麼簡單而已。你整個范冰冰在中國所有銀行的帳戶都是在他 under 之下的，你動都動不到。而家我有啲網友話俾我知，佢話攞錢落嚟香港啊，30,000蚊銀行都要查，唔係100,000啦，係30,000蚊。你諗下管制幾緊要？30,000蚊喎，唔係之前講嘅100,000蚊啊，唔係50,000蚊啊，係30,000蚊銀行都會查，一次兩次你都唔敢攞啦，係咪？嗱，你睇印度。印度呢是一隻黑天鵝來的。為什麼說印度是黑天鵝呢？最重要的原因就是說中國打印度動印度是計錯數的，其實是計錯數的，即是他以為我現在供這麼多東西給你印度，因為原來印度和中國的貿易逆差是400多-500億美金的，我給這麼多東西你，我就捏死你了，啱唔啱啊？誒，點知一樣嘢，印度今次咧就真係唔射你啦，而俄羅斯亦都做咗一個令習近平好震驚嘅嘢，原來俄羅斯唔係企喺我嗰邊嘅。你諗下，如果一開戰嘅話，你上下夾攻，你連個北京你都保唔住啊！大家明唔明啊？你睇下個地圖。俄羅斯在中國上面是大哥來的，你不要跟俄羅斯玩那些手段，那些他是老祖宗來的。印度在下面，俄羅斯現在賣了坦克和戰機給他。你想想一件事，如果美國佬再出手的話，你整個中國玩完的，你中國就散了的，已經是，所以你看到就收了聲。但你看看印度不是就這樣算，印度不是就咁算啦，嗱，你睇下佢而家燒習近平嘅像都不得已，排華，排華，跟住咧，所有美國入口嘅包括 iPhone 全部查，仲有唔用你微信，全國微信下架，唔用微信，唔用你抖音，唔用你 TikTok， 大家知唔知道唔用抖音啊？我嗰日睇前兩日睇嘅報道，抖音損失係幾多？$60億啊，係。原來微信、抖音即係除咗中國境內，唔計中國境內，印度嘅市場係大過曬所有其他微信、抖音海外市場加埋。你諗下印度幾大？大過曬所有其他海外市場加埋。你諗下唔用佢幾大鑊？所有中國的 Apps 全部下架，印度已經正式要求美國的Play Store 和 iOS 全部中國 Apps 下架。這件事不是偶然來的，不是偶然來的，總理莫里呢其實已經預了很久，因為為什麼呢？之前美國未看得起中未看得起印度的時候，印度是要逼著靠你中國的，因為在中國，在印度來講，中國是發達很多的，但是現在有個大佬看我了嘛，是不是？喂，我收人民幣再換美金好啊，還是我直接收美金好呢？對不對？我告訴你，這些東西一定是你對家做的，你不要用 WeChat， 用我 Facebook， 用我 WhatsApp， 你要訂單不用中國，我直接給你做，我給美元你，我跟你慢慢談怎樣的基建，怎樣的設施，我跟你慢慢談
點樣我哋做貿易協議？你唔好同佢玩，一定係中國嘅對家做嘅。我話俾你知，即係美國佬。但係你而家俾咗個藉口人哋啊嘛，佢已經跪低咗噶咯，佢已經即係借翻七億幾美金俾印度噶咯，印度唔領你嘢，唔賣你帳，點解？我死咗廿個人啊嘛，死人大過天噶嘛。他已經想喐中國好耐㗎啦，其實，因為嗰啲而家所做嘅貿易，佢所俾佢微信啊、TikTok 嗰啲入嚟印度咧，係因為以前做落㗎嘛。喂，坦白講句，我而家個國家啱起，我點即係我個心係唔甘心俾你中國賺咗我哋咁多錢走㗎嘛？但係我係冇藉口唔俾你做啊嘛，因為呢啲係以前做落㗎嘛，啱曬。而家你做呢樣嘢，我咪趁機一刀斬曬你咯。跟住其他嘅，喂，生果啊、肉類啊、科技啊、醫療啊，全部嘢美國佬俾我啫嘛，啱唔啱？美國佬再叫埋歐洲佬俾我，咁坦白講句，我走向全世界，我仲使乜靠你中國啫？係咪？啱唔啱？印度都講啦，喂。我哋嘅貿易逆差係四百幾五百億美金，喺印度嚟講係好多喎。點解我同你買咁多嘢，你同我買咁少嘢咧？係咪？咁所以一樣嘢，呢次中國就係行錯棋啊！佢就諗住一樣嘢，如果唔得嘅，我就打你。點知一樣嘢，蘇聯佬即刻喐手，冇得喐，計錯數咯。大家唔好睇啊，因為點解咧？華為、vivo、poppo、微信、抖音呢一啲，佢哋喺印度係賺好多錢嘅，因為印度人口多嘛，印度有13億人，而有9億人係勞動人口嚟嘅，後生嘅。中國有14億人，但係真正勞動人口。是不夠八億，其他全部老病，一是後，一是細路。你想想爭幾遠？你即係冇咗整個印度市場嘅，其實係。但係咧，你就將成個印度市場咧拱手送咗去俾美國佬，就係因為你喐呢廿幾人啦。你睇下而家中國係收曬聲啊，全部係點解？因為我而家唔用你啲嘢嘛，我唔用你啲嘢，我唔使同你買嘢，唔使你供貨入嚟。美國直接俾我，你而家已經唔夠美金啦，你再唔夠美金，你咪仲釘蓋，啱唔啱？同埋今日咧，我哋都會喺香港財經亞洲、美股財經亞洲講，香港咧行咗呢個港版國安法之後咧，好難避免會失去金融中心地位，而極有可能咧係益咗日本嘅，極有可能益咗日本，因為你而家見到安倍晉三係有盾。即係安倍晉三係有動作嘅，咁我哋晏啲會喺香港財經亞、美股財經亞講，咁大家記住咧，晏少少聽埋啦。大家睇到啊，呢個咧就係俄羅斯賣俾佢嘅嚇，導彈啊、偵察機啊、坦克啊，你即刻冇得喐，喐你都冇得喐，因為點解咧？你而家上下夾攻啊嘛，俄羅斯係喺你。東北方大後方下邊西南方就係印度。如果兩邊夾攻，即瓜，即你認為非洲兄弟會幫你中國咩？我可以話俾你聽，如果中國同任何世界上一個國家開戰嘅話咧，絕對唔會有任何一個國家幫中國，一個都冇，我肯定。但我覺得如果他這樣即繼續用這種即傲視天下的方式去做事的話，我可以告訴你終歸一戰，我說的是真的打仗，但 可能是很短就打完都不出奇，即好像印度那樣打一個星期就打完了不出奇，但是終歸一戰，因為為什麼呢？如果說不定數的話，怎樣說說不定數的話就是打而已，最後就是武力的，其實但是如果
你在金融上面被人制裁而武力又输的话，我不知道中国会发生什么事，我不想这件事发生。为什么当年日本会侵略中国？你不见他侵略美国是吗？喂大佬，当时好多，即是当然中国是近啦，是吧？你不见他侵略澳洲，为什么？因为你弱咯，他知道你弱，你各方面都弱，武器弱，冇钱，啲人民弱，冇武器，就是这么简单嘛。如果任何开战而中国打输了的话，那你就按住被人砌的了。因为我知道你不打得了嘛，你不打得就什么都不用再说下去了，是吧？即是我对付，即是我对付一只病猫，我怕什么？是吧？我不想见到这些情况，真的。因为为什么呢？在历史上面，如果我要你索赔，你赔不到，你没钱赔的话，你就割地了。没其他东西可以做的，你就割地了。我要你割哪忽就割哪忽的了。即如果他现在还不转态的话，坦白讲句，你当林郑这样，喂，现在你国安法，你收回个国安法，撤回个国安法，换了林郑这班官员，然后坐低跟市民谈，做个独立调查委员会，查晒所有之前的事出来的话，什么事都没有。什麼遊行示威都沒有了，是有方法的，不是沒有方法的。那香港就太太平平，你繼續用香港去吸金，個國家由衰弱之中慢慢慢慢，起碼你都吊住條命，是不是？對不對？你行這個方法，斬火車對撞而已。香港特区政府的官员，这个是你们的责任，要跟中国说，喂，不要再搞这些事了，你撤了国安法，换了某，你行政会议成员，你谭耀宗去做些什么？换了这班官员，搞个独立调查委员会，邀请外国香港的法官，你中国的法官落埋都可以，可以是，对不对？三年时间，我包你什么都解决了，香港回复太平，什么事都没有，香港照赚钱。中国你跟美国虽然衰，虽然你中美贸易协议链着条颈，但是一样东西，你起码还有香港这个地方吊着命，慢慢再做起。但是你如果一意孤行地去做的话，所以我经常说这些香港这些官员是很大责任的。如果我是做官的，我就劝咯，我劝你不听的，我就不做咯，劝你不听，我就辞职咯，是吧？但你是没有做到你应该要做的事嘛，现在不是火车对撞咯。我看到的就是说，一战难免的，终须一战的，如果这样是，对大家都没有处，大家知道哪个输哪个赢的，现在的结局已经是很明显的。好，今日同大家咧就分享到呢度啊！今日真系太多嘢要讲啊，讲到咧系一小时三十分啊，即系差唔多破咗我嘅纪录，我都讲到差唔多冇声啊，已经系。好，咁我哋嘅钻石九组合啊，咁今日咧就增值到133%。我哋嘅网址啦，地产小专家，咁咧就明天同大家见面啦。今个月的投资日志呢，我们会讲Wildcard 的财务陷阱，大家知道他申请破产，百姓中国上市，腾讯呢，我们会集中在他发展这个微信小商城对微盟和对这个阿里有什么影响的。我们也会讲京东商城，跟着日清食品、维他奶和大家乐就是读者叫我讲的了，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订阅。七月份 YouTube 投资笔记，大家有兴趣美股港股亦都可以付费订阅。
好，咁我哋兩個收費項目，咁我今日就唔重複啦，因為今日真係實在講得太長。咁大家咧可以喺熒光幕上邊睇我哋嘅投資日誌同埋 YouTube 投資筆記嘅付款辦法，包括埋呢個銀行帳户啊、轉數快啊，咁亦都有 PayPal 付款嘅。大家有任何問題，咁你可以喺 YouTube 下面留言又得，你電郵俾我 hongkongfinancial@gmail.com 都得，好冇？咁多謝大家收睇啊！咁今日真係講到1:30啦嚇，咁啊都要飲翻啖水先，因為真係講到冇氣。咁一陣間咧，大家記住睇埋我哋嘅香港財經歐、美股財經歐，好冇？咁多謝大家收睇，一陣間再同大家見面，拜拜。